我近排唔知搞咩，啲異性緣勁差。我係話超，你身邊唔係好多女仔朋友嘅咩？介紹啲嚟啊！咩啊？你點會冇女啊？黐線！你前日先同 Mandy 出完街啫喎。吓，點解你會知嘅？喂，同你講啲嘢好撚爆。前排 Eric 同 Mandy 出街，邊個 Mandy 啊？ Alex 嗰個 ex 啊，真心咧？係啊，你千祈唔好同翻佢講啊！黐線！我跑密個蜜蜂啊！我發誓，我一定。我記得都係同 Bosco 知嘅。喂，阿超，邊個同你講啊？ Bosco 咯。屌，我就知係佢。喂，乜你咁大喇叭嘅？咩都同人講嘅喂。係得㗎啦，你唔使解釋㗎啦，拜。屌，喂，都係得你哋信一個講真。梗係啦，Eric 哥，